喜歡寶馬咧，就係因為佢咁多年嚟嘅 racing heritage， 熄咗時咧，佢自己仲會開住咧去透氣嘅。我所謂又有我客人啊，咁呢一次又翻嚟我客人試車咧，今次特登要試嘅咧係我自己擁有咗超過3年嘅我部 G30 寶馬，咁我稱呼佢為 Big Five 或者叫大五嘅。咁呢一次我同大家分享一啲關於我中意呢架大五啦，同埋乜嘢我唔中意呢架大五嘅。呢一集影片係由 Puts 爸爸榮譽為你呈現。Puts 爸爸嘅創辦人 Steven 經營 Spareparts 生意已經超過20年。係你嘅信心保證，無論係任何牌子、任何車款，尤其係所有嘅歐洲車款，無論你喺任何地點 ，Puts 爸爸都可以一一為你提供服務。Puts 爸爸賣嘅係100%原裝正廠，不賣假貨，絕不會以假當真。誠信係 Puts 爸爸嘅多年嚟做生意格言之一，係你嘅信心保證。你可以直接 WhatsApp 下單，確認貨品後，你可以數碼付款或者銀行過戶。Puts 爸爸亦都提供全國免費送貨，直到你門口。方便嘅話，你可以直接到百衣店鋪直接落單。客戶熱線012-239-6968。一直以嚟咧非常之喜歡寶馬噶啦，小弟如果知道我個人，因即係呢個品牌效應啦、名牌啦，仲有一樣嘢喜歡寶馬咧，就係因為佢咁多年嚟嘅 racing heritage， 佢將佢綜合咗所有賽車嘅經驗啊、製造車嘅佢啲哲學咧，全部咧將佢掟晒落去佢所有寶馬嘅車系啦。咁啊，寶馬5系咧比起之前F10 嗰代咧係變得更加巨大咗嘅，但係我覺得佢非常之有型啦、有款啦、豪華啦、大體啦，仲帶點優雅。因為之前覺得佢好似好大架，咁啊睇下真車之後呢，我又覺得對我嚟講 OK 喎。咁呢一代嘅 G30 呢，佢嘅前邊設計呢，又好似攞翻多少 F33系列嘅前邊 grille 同埋嗰個燈啊，做得好接近啊。與此同時咧，佢亦都有呢個 F10 嘅影子喺度咯，所以而家睇到咧好多 F10 嘅車主咧，往往咧就改頭換面咯，跟住就變到好似我哋 G30 嗰種樣出嚟咯。其實喺夜晚咧，如果你離遠咧，你係分唔出究竟佢係呢個 F30 啊，定係呢個 G30 嘅。咁如果嗰啲咧 F10 咧已經改頭改尾咧，其實亦都好難去分得出嘅。除非你對 G30 非常之熟悉咧，咁你先至可以一眼望得出咯。咁如果有啲人唔識分嘅咧，就會覺得你呢架寶馬究竟係舊一款啦，定係新一款咯。所以呢一點我覺得好似好乞人憎嗰種感覺啊，變到我揸出嚟會變到好似好舊車咁樣。咁啊，當然而家最新嘅5系都出咗啦，我呢個都已經係屬於舊款啦。所以我奉勸嗰啲朋友咧，就唔好買 F10 嚟改 G30 啦，索性去買一架 G30 好過啦。因為而家 G30 咧已經係平咗好多咗啦。咁好彩咧，佢有呢一套外形嘅 M Sport Kit 咧，令到佢咧後生化好多咗，咁啊變得更加 sporty。當然寶馬嘅 trademark 咧，仲使講咩？梗係佢個 logo 啦，望落去咧就知道名牌嘢啦，寶馬。咁仲有佢傳統以嚟嘅嗰個 Kidney Grill 都係佢呢一個特色嚟嘅。好處咧就係佢自己會打開嘅，過熱嘅時候，尤其是咧你立完車翻去屋企停住嘅時候咧，熄咗時咧，佢自己仲會開住咧去透氣嘅，因為其中一個高科技嘅 feature 嚟嘅。咁仲有就係佢嘅馬吉位咧，亦都多咗啲 vents 咧係通窿嘅喎，亦都係佢一個新嘅元素嚟嘅。之前 F10 咧係冇嘅。我唔係好中意呢一代呢個 M Sport 外邊呢個 trim 咧，世代以嚟一不嬲嘅 trim 咧係 M Sport 嘅話一定係黑色嘅，但係佢呢一次咧就顛倒咗，佢反而俾你係一個銀色咯，亮銀色咯。甚至乎係講係 chrome 咁樣啦，就令到個車比較大豪華，而唔係正宗嗰種 M Sport 嘅元素係黑色咯。如果你要睇到全黑嘅咧，只係 apply 喺 530E 咯，係 hybrid 嗰隻款至有。個頭燈咧當然係 LED 嘅造型，擁有呢一個轉向投射嘅功能咯。咁當然佢嘅 spotlight 亦都係 LED 嘅啦。同埋我最中意咧就係你，尤其是係夜晚嘅時候咧，或者你泊喺某個地方咧，離遠咧你撳個 remote 咧，佢着住嗰盞燈咧，嗰個 welcome light 咧係非常之正嘅，好有 feel， 好有感覺，好有貴氣。前泵把
咧真係有得開窿嘅。咁目的世代以嚟我所知有以前個 E36咧都係有呢個功能咧，可以直接吹風去冷卻個 brake。咁啊尾泵把當然就係個煙蔽咧，就係多咗啲 trim 啦，左右兩邊啦。其實個裏邊的而且確有兩碌煙蔽，佢唔係就裝飾嘅。咁啊咁龐大嘅車身咧，當然要配搭呢個最少嘅係一個19寸嘅 M Sport Rim 啦。咁啊大細嘅，前邊咧245、45、19啦，後邊就用上呢一個275、35、19嘅。其實呢套19寸嘅 M Sport Rim 咧，我對佢係又愛又恨嘅。恨佢咧，因為佢唔係黑色咯，因為只係喺530E 至俾你係全黑嘅咯。咁我呢個都算係 M Sport 版啦，但係佢係俾你反而係呢一個銀色啊，或者叫 Chrome Car 啦接近嘅。咁啊睇到大粒啲，但係咧就好似唔夠 sport 咁啊。個設計冇之前嗰啲咧咁靚咁型啊。再加上呢一次嘅換咗呢一個 PCD 112嘅窿咧，我哋去揾 rim 咧又好似難度高咗好多咁樣咯。咁其實我曾經都換過一套 Aftermarket 嘅 Race 嘅日本 rim 落去嘅，咁啊黑色啦，裝上去咧睇到好奇怪，睇到反而更加細粒啊。所以到最後我相信你哋都認同我，即係翻呢個原裝係比較靚啲嘅。咁嗰套日本 link 咧，我係連埋個胎一齊咧就買貴咗，用唔到3個月，真係激氣啊！咁啊原裝俾我咧係一個番薯嘅 Run Flat 底啊，就係呢個所謂嘅 Goodyear啦，就非常之唔正嘅。咁當然俾我係咩咧？梗係換上呢一個 West 色嘅胎啦。West 色嘅胎咧唔係我哋嘅 Sport Eye 嗰隻，但係都唔會雞喎。點解咧？因為我曾經攞去跑過呢個墮機嘅，我可以去片俾大家睇下。咁你原裝 M Sport Brake 咧已經係前邊係 4 pot 啦，後邊就係2 pot 嘅。由於 brake 皮、brake 碟都唔喺 warranty 嘅範圍入邊咧，所以我自己咧就選擇咗呢個 LPR 嘅牌子啦。當然係由呢一個 Parts 爸代理嘅。咁我而家試用咗啦，我裝咗佢嘅 brake 碟啦，同埋佢嘅 brake 皮啦。最正嘅地方咧就係價錢非常之合理啦，公道啦，可以講係平啦，但係佢又唔會話好差喎。咁我覺得有過之而無不及。最重要嘅咧就係冇 brake 粉嗰下抵死啊嘛。同埋究竟有冇差到咧？除咗去過烏魯音之外咧，亦都去雲頂跑過啦。所謂叫做廉價，對我嚟講，我覺得 OK 啦，即係用得配合得到，我覺得冇問題。LPR 嘅 brake 皮、brake 碟同埋 West 嘅 SS37嘅界態去片。